佢可能真係喺某啲場合俾一啲人睇，嚟到炫耀自己我幾多女朋友，我幾犀利，傳下就傳到呢個電腦整電腦呢個人都知道。正常嚟講，如果咁多人攞啲電腦去鋪頭整，佢都唔會個個嗰啲底板佢都翻出嚟睇㗎，除非佢知道嗰個底板上面係有嘢。我真係佢可能真係喺某啲場合俾過一啲人睇，嚟到炫耀自己我幾多女朋友，我幾犀利。因而嗰啲人哇知道咗咁嘅嘢，人係八卦嘅，又知道咗咁嘅秘密，咁傳下就傳到呢個電腦整電腦呢個人都知道，所以佢見到你攞嚟，哇仲得了，我就即刻攞嚟睇啦。咁跟住全批咧就慢慢即係泄露咗出去，不出門壞事傳千里。如果純粹係拍咁樣，如果佢當自己兩個人之間嘅事，咁三圍房門你自己做咩嘢都冇人可以管你嘅，係嘛？咁但係炫耀就如果若炫耀就唔得啦，我覺得嚇道德上有虧欠嘅。